15分鐘翻到口岸，5個站可以翻到蓮塘。大家好，我係康華 Ivy， 今日嚟到我哋羅湖嘅布心站啦。咁啊，今日業主收樓啊，咁我衝緊過去樓盤嗰度嚇，因為今日另外一個業主要辦手續㗎嘛。好彩有收樓部嘅同事咧，而家幫業主喺度簽緊文件啦。咁而家過去陪業主收樓嘅。咁今日咧就天運府收樓嚇，咁就4米層高嘅70年產權嘅精裝現樓嚇。而家嚟到屋苑樓下啦，咁因為今日收樓咧，佢個沙盤收起咗啊，咁我今朝就同另外一個業主去辦手續啦，所以就遲咗嘅。咁啊，我哋有收樓部同事咧協助緊業主咧去簽文件嘅，咁一陣間先會合佢啦嚇。咁我哋呢度周邊嘅話咧，步行我哋大概6分鐘到啦，呢條路過去，跟住轉個左咧，咁呢度係天河城購物中心啦。咁地鐵站咧亦都喺呢條過去，咁啊轉個右咧，咁就係布心站啦嚇。其實最快係呢條路咁過噶啦，年尾就會通㗎啦，呢條路而家暫時封咗啫。咁今日業主收樓咧就係啲38平方細積嚟㗎嚇，咁啊入場價都係100幾萬就可以入場啦，最平嗰間嚇。咁我哋而家係低區就5梯22伙嘅，大面積咧就有2處311平方嘅4房3廁，跟住另外向南咧呢邊向南嚇，咁就係有38方嚇，38方向南同向北嚇，向北都係望住內園嘅都有嘅。咁另外向住我哋嘅天河城購物中心咧就向西又有2間，一層得2間嘅64方。咁另外仲有個59方嘅3房，就淨係得向內園先有嘅啫，59方。咁我哋去會合咗業主先，我而家收樓啦，好啦，恭喜晒，恭喜晒！咁同時就協助收樓驗樓啦。咁而家我哋嘅驗樓師就喺度檢查空鼓情況啦。咁亦都試水咧，陣間會。發展商咧即時就有工作人員咧即時去做個執漏嘅，咁保有，多數都係保有噶啦嚇。呢啲頭先師傅做咗啲工序嘅，咁陣間再油翻啲油啦嚇。好啦，同時協助緊業主收樓啦，咁我哋落嚟睇翻示範單位先。咁呢度係5梯22伙嘅，而家我喺18樓啊，咁示範單位睇翻今日業主買嗰套嚇，收樓嗰套38平方嚇。呢個就38平方，咁啊樓上做咗閣樓嘅啦，咁就4米層高，而家個方向就向南嘅。咁入門口呢個櫥櫃呢都有嘅啦，廚房3件套、抽油煙機、煮食爐同埋消毒櫃都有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左手邊咧就係個洗手間啦，洗手間空間都可以嘅嚇，抽氣扇呢都有嘅啦嚇，企缸位置 OK 㗎嚇，係冇窗啫嚇。一個位置雪櫃位置預留咗喺呢邊嚇，好。呢個其實個餐客廳我覺得係非常之寬敞嘅，同埋呢個4米層高嚇，嗰個數據又報一報先。開間有2.99嘅，咁然之後深度咧成4.38嚇，咁即係可以擺到張餐台喺呢度嘅嚇。OK， 咁啊呢個榻榻米咧到時係都有嘅嚇，即係咁呢度咧就向南嘅正南向。OK。以30幾平方嚟計咧，我覺得呢個嗰個套內面積啊，同埋非常實用，同埋你睇電視，你睇下幾闊嗰個位 ，OK 啊？呢個到時可以參考咁樣擺啦嚇。啲櫃睇嗰啲冇嘅，總之個空間係好大嚇。呢個發展商交樓標準啦，咁啊上下櫃、櫥櫃啊、廚房3件套都有嘅，咁啊嗰個煮食爐都喺度嚇，要用嘅時候擺落去就得噶啦。跟住呢度係趟門嚟嘅，洗手間呢個位置係趟門啦。都順㗎嚇，企缸 OK 嘅，咁呢度眼見就係即所得啦。咁啊，今日業主收樓，跟住呢度成個客廳情況啦，通鋪嚇，複合木地板。咁呢邊咧，到時就係擺個雪櫃喺呢度啦嚇，咁啲櫃體都有嘅。OK， 咁啊上樓上啦，樓上呢度咧就完全企直就洗粒嘅可以嚇，因為呢度大概1.5米度嚇。咁呢度就同示範單位唔一樣，就係一個長正方形啊！我覺得咁樣更加好用嚇。反而示範單位佢整咗個櫃咧，呢個空間變咗好細咁。示範單位呢度做咗個梳妝台，跟住呢度做嗰個櫃啊嘛。OK， 咁就係咁情況啦。而家睇呢套咧就64平方嘅3房嚇，樓下一個房，樓上2個房。咁呢個客廳開間咧2.66嘅，咁啊進深有3.89嘅，都好方正嚇。咁入門口我哋嘅左手邊咧，呢度就係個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都係冇窗嘅，但係空間係可以㗎。呢度眼見嘅就交樓標準嚇，鏡櫃啲做好咗嘅嚇。咁樓下呢度都會有間房啦，咁啊可以睇下做長輩房定點樣啦嚇。好開揚嘅就係向西咯，咁一定要開冷氣啦。咁望到我哋周邊嘅配套啦，天河城購物中心啦，地鐵站咧，大概嗰個位置咁上下嘅啫嚇。OK， 行去地鐵站都係講緊4分鐘到嚇，條路今年年尾就通㗎啦。
咁去天河城購物中心咧，步行都係6分鐘到。好，咁喺門口隔離個位咧，可以如果2個人住嚇，整個小餐台喺度嚇。咁啊層高4米嘅，咁我哋樓下呢度係樓下有個 Y 型樓梯去上去上面，各自一間房嚇。咁呢度都仲有一個store room 嘅嚇，咁你做 store room 啦，跟住咧就有個廚房，廚房要電磁爐啊，做唔到明火㗎嚇。到時洗衣機就係擺喺呢個位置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上樓上睇下啦。上到嚟樓上咧，呢啲櫃體都冇嘅嚇，入邊空間都好大嘅嚇。咁啊，我哋有業主嗰個交樓標準咧，可以睇到佢30幾平方咧，真實交俾佢嘅時候咧，嗰個空間咧，實際可使用咧，比起個示範單位我都做得好。示範單位嗰度上面做咗一個房嚇，咁其實咧業主去到收樓嘅時候覺得好 surprise， 覺得哇呢度咁樣仲好用喎樓上嚇。咁呢度亦都係咧一個好大嘅凹位嘅呢邊嚇，咁亦都係另外一堂樓梯咁上去啦。全屋嘅中央冷氣都係跟嘅。OK， 我睇埋下一個則先。呢個係59平方嘅示範單位啊。咁呢度櫥櫃呢啲有啦，到時呢度預留咗個位擺洗衣機嘅。咁我哋左手邊咧就係一個洗手間啦，咁都係冇窗噶啦。咁啊鏡櫃呢啲做好晒嘅嚇，洗手盆呢啲有嘅嚇。咁啊低區咧佢就係50幾平方呢個咧，佢呢度有吸啊凹咗去，冇得解決噶啦，就係咁噶啦。唯一解決你買個高區咯，高區都有個咁嘅積嘅。咁佢就平鋪嘅喎嚇，咁價錢都係差唔多嘅啫喎。咁睇翻我另外一條片啊，可以喺留言區度睇翻條 link 嚇。咁呢度咧個客廳嘅開間咧就2.66嘅，咁啊進深咧有4.3米嘅，舒服嘅餐客廳咁樣擺到張餐台啊，咁可以嘅。樓下有一間房，然之後 Y 型樓梯上樓上又各自有間房咁樣啦嚇。咁呢度有個凹位啦，到時自己整翻張梳妝台啦嚇。咁啲櫃體嗰啲都冇嘅嚇。呢個成個客廳餐客廳情況下，咁呢個4米層高個客廳咧好舒服嘅，咁啊上面咧 Y 型樓梯各自有一間房咁樣啦。上到嚟咧就買張床褥咁啊得㗎啦。咁呢度有個位咧空間好大嘅入邊啊，咁到時冇呢個櫃嘅，咁到時睇下點樣去處理佢啦嚇。另外間房咧我哋去睇下先。好，上嚟另外一邊啦，咁呢間房亦都係有個凹位咧，到時俾你儲物嘅嚇。OK， 咁啊呢個其實百零萬可以有個3房咧喺羅湖區咧，又好唔錯嘅。只不過就係入門口呢個位咧凹咗落去，有陣時真係唔覺意，可能驚拗柴咁解嘅啫。高區呢個積呢度冇個凹位嘅。而家睇呢個係最大嗰個積啦，一層得2間嘅啫，311平方啊，4房3個廁所，即係有2個套房嘅。入門口咧，我哋呢度右手邊咧就成個餐客廳啦，非常之寬闊嘅。頭先度過實尺㗎啦，咁就係6.2米乘8.2米，呢度差唔多有500尺㗎啦嚇。咁啊採光亦都非常之好啦，一個 L 窗啦，亦都有個露台嘅。咁如果高層嘅話咧，佢有個高區嘅，高區咧呢邊咧係全山景湖景嚇，好靚嘅。咁如果對高層咧有興趣咧，咁啊可以睇翻下一條視頻啦嚇。嗱，而家呢個景觀都開揚嘅其實。咁我哋東面咧就係我哋嘅中學啦嚇。而家下邊小朋友喺度做緊運動啊嚇。咁我哋睇埋呢度啊，真係太大啦。廚房，咁呢度係洗衣房嚇。咁呢度係精裝修，交樓又得，毛坯又得嚇。睇翻自己嗰個預算啦。如果你係想有自己嘅風格嘅，咁大個面積嘅咧，可以好多玩法嘅嚇。咁呢度咧就係個廚房啦。廚房呢度佢預留咗個雪櫃位置啦，咁到時參考咁樣啦嚇。咁啊 U 型廚房 ，OK， 咁可以明火煮食嘅大積。咁呢度咧就睇下做個茶室或者做個書房啦。咁佢就整咗2塊玻璃啦，到時呢度係冇房嘅。咁啲牆身都係白色乳膠漆，因為佢有個45樓嗰個高區咧做咗個交樓標準啦，所以都知道呢啲應該係全部白色乳膠漆㗎啦，冇啲牆板嗰啲都冇㗎啦嚇。咁但係低區咧就變咗同高區一樣啊，呢啲房咧都係冇景嘅，包括我哋嘅主人房嚇，都係冇景觀嘅，高啲會好啲嚇。咁呢度咧有浴缸、企缸嚇。咁啊，我哋睇個主人房呢張床咧。2米幾喎張牀，應該有2，係啊，咁啊非常之舒服嘅成個空間嚇。咁就係樓景啊，我哋而家喺18樓啊，咁都係樓景啊。側側地望
側側地望咧，望到少少嘅山景同埋湖景嚇。好，咁啊，我哋呢邊咧又睇到我哋嘅天河城購物中心啦。咁步行過去咧6分鐘到嚇，因為我哋到時有條路咧喺屋企樓下咧捷徑，可以行過去就快啲啦。包括去地鐵站都會快好多嘅。好，我哋睇埋個主人房、洗手間同埋嗰個衣帽間啊嚇。洗手間乾濕分離，有浴缸有企缸位置。咁當然浴缸就冇跟㗎嚇，佢簡裝嘅啫。油咗牆身、白色乳膠漆啊，廚房廁所基本嘢俾咗你咁啊嚇。咁呢個係衣帽間啦，呢啲櫃體都冇嘅，只不過到時有個咁嘅空間俾你去睇下點樣去做啦，揾設計師。咁我哋睇埋我哋入門口嘅另外一間套房。呢個入門口，咁另外一間套房啦，同埋嗰個洗手間啦嚇。咁呢個係客廁啦，客廁都係冇窗嘅。主人房頭先個洗手間都係冇窗啊。就算高區嘅洗手間咧，都係冇窗嘅，係啦。嗰個高區嗰條 link 咧，俾翻大家，但係嗰個景觀係非常非常之靚嘅，好開揚啊！45樓嘅景觀。咁呢度就嗰個主人房套房啦，可以做長輩房啦呢個。咁呢啲如果係冇裝修無坯咧，600幾萬都有。我見到特價單位有裝修啦，最平嗰套係700幾。好，我哋落去做翻總結啦。而家同大家介紹下地區位置先。咁樓盤天韻府就位於我哋地鐵布心站嘅，咁啊啱啱喺 DOT 出口行過嚟嘅，啱啱行咗4分鐘行到入嚟啦嚇。咁啊講翻交通先。咁如果喺羅湖口岸過嚟嘅咧，搭地鐵下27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咁蓮塘啱啱搭過嚟咧就18分鐘啦，18分鐘就到咗呢度啦。咁福田口岸過嚟就耐少少啦，34分鐘先可以搭地鐵到啊。咁揸車嘅話會比較方便啦。揸車咧喺羅湖過嚟咧，揸車講緊17分鐘就可以到達樓盤啦。咁蓮塘係最快嘅，13分鐘揸車嚇。咁福田揸車過嚟咧，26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另外醫院嘅話咧，如果係普通診所嘅話，可以步行去到天河城嗰邊啦嚇。咁嗰邊有個診所嘅，咁啊大概係10零分鐘啦，可以行到過去嘅。咁如果要醫院嘅話，咁大概揸車講緊15分鐘到啦。咁已經可以去到新聞市人民醫院啊、羅湖區中醫院啊，咁都係15分鐘到嘅車程咧，就可以揸車到噶啦。而家喺1樓嘅平台花園啦，咁啊搭 lift 落到嚟啦。咁呢度有乒乓球台啦，咁有園林啦。咁呢度咧係泳池嚟嘅，已經投入使用，因為啲業主咧住宅嗰啲一早係收到樓嗰啲回遷戶嚇，所以佢哋一早住咗入嚟噶啦。咁泳池咧今年已經係游緊水噶啦，佢哋嚇。咁我哋一路行一路做總結啦。咁啊價錢方面細則38平方，即係今日業主收樓嗰度咧最低樓層咧個起步價嚇102萬起步啊。102萬去到126萬之間嚇，跟住59方咧，即係行去客廳嗰度會凹咗落去嗰個啦嚇，咁啊170萬去到180萬之間嚇。咁如果呢個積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高層即係高區嗰度嗰個都係呢個積，咁但係佢起碼係平嘅，就唔使話前面會凹咗落去，咁會好啲啦。嗰個都180萬起步嚇。咁另外就64方即係向西嗰隻積咧，一層得2間嘅啫，咁嗰個就200萬起步。如果大積嘅話，無坯係600幾萬啊，咁啊，佢有個特價單位嘅。咁如果係要大面積咧，其實高層咧都值得去睇嘅，真係好靚嘅景觀。咁但係價錢就嗰個就比較貴啲啦，1100萬起步下精裝修。咁就其實我都覺得係簡裝啊，只不過牆身油咗白色乳膠漆啊，你到時都要做啲牆板啊咁樣㗎嚇。咁如果你要羅湖區嘅100萬出頭入手嘅，咁呢個位置都唔錯㗎。咁翻我哋口岸都講15分鐘嚇，咁啊配套都齊晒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啦，咁到時過嚟現場了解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